咧就唔係露營行山咧，好耐冇行過。8月係比較炎熱啲啊，所以咧都出動較少。咁啊，但係都要出動下嘅。咁啊，行啲簡單啲啦，冇咁辛苦。你望下都係樹蔭為主。咁今日我哋上昂坪。咁啊，本來昂坪係一個好好嘅露營地點，可惜咧而家被野豬為患啊，所以咧冇得露營啦上邊。咁啊，唯有行下啦上去，因為昂坪嗰個風景實在係太靚。咁啊，上昂坪咧不外乎2個方向嘅啫，多數人咧咁最簡單嘅喺我而家行呢條路啦，就係喺馬鞍山恆安村嗰度起步。如果你再想行少啲咧，咁啊有架村巴嘅，可以去到馬鞍山村。咁馬鞍山村起步仲更加近，上昂坪半個鐘頭多啲，我諗上到去。而家我就喺恆安村出發，因為我想行下，都行咗差唔多1個鐘頭。1點鐘開始行啦，而家搭10去到馬鞍山村。如果另一邊上咧，就係喺菠蘿輋嗰邊上啦。咁嗰邊上就辛苦好多。我最初上昂坪，即係講緊係20幾年前，嗰時都未知呢條路，就喺菠蘿輋嗰邊上，每次都係哇好鬼辛苦嗰邊上，起碼唞2次，仲要嗰陣時係孭埋嗰啲型好重，即係重裝上去。起碼唞2、3次。咁而家知道咗呢邊恆安村呢邊馬鞍山呢邊上，咁又好少喺嗰邊上啦已經。而家咧通常如果行咧就係由呢邊上嗰邊落，咁咧就近近地，幾點出發都得嘅，2、3個鐘行晒嘅，計埋上邊逗留嘅時間。咁啊，可以好彈性咁樣上嚟，所以亦都好多人行嘅呢度。咁啊，呢度好四通八達嘅嚇，有啲人係中意行麥徑嗰邊上，水浪窩嗰邊上嚟又得。咁或者咧喺飛鵝山嗰邊行過嚟都可以嘅。咁啊，昂坪你當係一個十字路口，咁啊仲有好多路都可以上到去。不過最多人行都係行我呢一條，即係馬路呢度。上馬鞍山村嗰條路，而家已經係過咗嗰個分叉位嘅馬鞍山村嗰個分叉位，一路向上行，咁啊一路向上行得㗎啦。咁啊全程都有樹蔭，不過係辛苦就係全程都係上，但係有樹蔭唔怕啦，慢慢上啦，攰就睇下唞下啦。起碼唔使曬住啊嘛，曬住真係頂唔順。係而家成30幾度，你望下我個身都濕晒，即係行2步就濕晒嘅。希望上到去好大風涼啲啦。咁啊，由溪嗰度上到嚟呢個艇呢個位，15分鐘上到，唔使唞，慢慢行，全部都係樹蔭，真係唔係好辛苦。嗱，俾你睇下，全部都係樹蔭，所以夏天行呢度都幾舒服。同埋今日係1號風球喎，而家
不過係風和日麗嘅，有風，好舒服。其實嚟到8月尾，立咗秋，早晚都好涼爽㗎啦，已經。咁今日上到嚟呢度呢，已經唔係7月嗰陣時嗰啲悶熱㗎啦，係有少少爽嘅。不過都唔係真係好舒服㗎嚇，不過冇咁翳焗。咁啊可以話呢，就係行上嚟呢，就都唔算好辛苦。不過都係成身濕晒㗎。其實你睇我都係成身濕晒，出晒汗㗎，都要飲好多水，所以都要帶足夠嘅水上嚟。咁而家要坐一陣，就繼續去大草地嗰邊啦。落咗好多場黑雨啊，8月，所以咧上到嚟昂坪呢度都有水，個水源都好清晰，嗰啲水好乾淨，可以上去，唔使帶水，可以上嚟呢度攞水，入邊都仲有水。而家周圍行下啦，冇乜人。最遠去邊度我都唔知。我而家行入去官方營地嗰度睇下，睇個咩環境先，睇下有冇人喺度露營先。今日係星期5嚟嘅，應該就未必有人喺度露營。加上而家呢度已經俾野豬攻佔，官方營地嗰度冇咁大風。本來咧呢度係一個行麥理浩徑其中一個幾好嘅露營地點嚟。即係唯一缺點就係冇水源咯，或者應該咁講，唔係完全冇嘅。好似啱啱之前8月落咗幾場黑雨咧，營地係有水源嘅，我相信一定有。但係如果好似8月之前咧，1至7月都冇乜落過雨，咁呢度一定係冇水，要喺頭先下邊溪嗰度攞水上嚟，或者咧有人都會係喺度紮完營，跟住行翻落去頭先我裝水嗰條溪嗰個位置度攞水。我來回都成，我諗要差唔多1個鐘頭攞水，仲要孭住啲水喎，要帶個背囊去裝水。如果唔係溺死你，要行翻斜路上嚟，咪行翻樓梯上嚟。啊，好靚啊啲草！我係久違嘅昂坪營地，但係有人嚟露營㗎都仲，即係唔係完全冇。即使係而家夏天，都有人嚟露營嘅呢度。不過大部分都係啲國內朋友嚟露嘅，香港朋友我諗好少會嚟呢度露營㗎啦。而家因為咧，而家係有野豬呢。
仲要嗰隻野豬係有攻擊性，所以係唔夠膽喺度露營嘅。而家你都唔，你而家梗係見唔到啦。日頭嗰隻野豬係夜晚先出現噶嘛，所以唯有就日頭嚟咯。而家冇啦，嗱有告示牌噶啦，已經教你遇到野豬嘅時候咧要點樣做。睇下漁記教我哋點樣做啊！咁第一樣咧就係把膠袋放入背囊之內。第二咧就係保持鎮定並與野豬保持距離。第三咧，如果見到野豬，要匿喺大樹或者巨石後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見到野豬應該要做嘅嘢。好，唔應該做嘅咧就係第一就係唔好餵佢啦。第二就係唔好接觸嗰啲野豬啦，尤其是幼豬，好得意㗎啲幼豬啊，即係野豬幼豬，有啲花紋好靚㗎，好可愛，但係你唔好搞佢真係。如果唔係佢阿媽見到咧，衝埋嚟，你好危險。跟住最後一樣就係你唔好諗住驅趕佢嘅，野豬好難驅趕，因為佢跑過嚟嗰個速度係好快。唔係牛都，如果佢真係要衝過嚟都係好犀利，但係牛好少會咁衝，但係野豬係會嘅。就佢尤其是遇到襲擊嘅時候，佢突然間即係佢嗰短跑咧，嗰個速度係好快嘅啲野豬，所以千祈唔好諗住驅趕。揾個位坐低先。而家我坐喺官方營地入邊，而家望到出邊個草地又靚。本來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露營地點。如果今日嚟咧，係成日有水源。頭先我落去睇過嗰個水，即係水都唔使拎上嚟，有水源，有廁所，有台，有凳，有燒烤爐。本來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露營地點嚟嘅呢度。我以前都成日嚟嘅，但係今年我係未嚟過呢度露營，第一次嚟。今日其實上嚟咧就係吊唁嘅啫，因為自從發現呢度咧有攻擊性嘅野豬之後咧，我係唔夠膽嚟，因為我睇得太多啲人擺上網點樣俾野豬攻擊，咁搶袋已經係最基本㗎啦。佢一入黑就會喺你個營周圍嗰度盤司機搶你嘅背囊。咁啲人話掛起佢，將啲食物係有用嘅，佢搶唔到你嗰袋食物，但係佢係會咬爛你個營，搶你個營入邊個背囊，因為佢已經咧識得認背囊，好犀利噶啦！而家啲野豬，即係我講而家喺昂坪營地嘅野豬係識得認背囊。咁我見過喺塔門嘅野豬咧，唔單止識認背囊，係識認男女，專會追住啲女嘅女士，佢孭住背囊照追住佢，想搶佢個背囊。我曾經見過有一段片咧，就係嗰個女仔係嗰隻野豬一路跟住佢，直至到嗰個女仔將嗰個背囊掉咗落地，嗰隻野豬咧即係執走咗佢個背囊，就唔再追嗰個女仔。所以而家啲野豬咧係好犀利。咁點解會係咁犀利咧？就係因為一直以嚟啲人係餵慣咗佢。以前我哋去露營咧，啲野豬都係惡㗎啦，只不過咧佢係受到攻擊嘅時候，即係受到傷害嘅時候，佢先至會發惡嘅啫。咁我記得我有一次喺赤徑咧，就見過一啲好細隻嘅豬仔嘅，咁我就貪玩咧就追住佢，咁嗰隻豬仔咧就衝入去個叢林入邊，咁我意圖想追入去嘅，但係意圖嘅時候咧就已經聽到有一隻大豬喺度嗌，即係佢警告我唔好入去。所以咧，野豬係一不嬲係有攻擊性嘅，但係未至於會主動襲擊人，直至係近年先至會係咁樣
不斷咧就睇到好多即係受野豬襲擊嘅，即係喺網上都見到啲人即係分享出嚟。咁咧喺香港咧，其實最多即係最惡嘅野豬咧，主要就係集中喺兩個地方嘅啫，一個就係西貢，即係呢度；第二個地方就係大帽山。呢兩個地方嘅野豬係最惡，咁加埋塔門，咁塔門當西貢啦都啊，咁呢三個地方啦就係最惡嘅野豬。大帽山嘅野豬咧，應該係最早係進化到係搶人嘢㗎啦，一早已經係好耐之前已經，即係我諗好多年3-4年前已經見到係搶背囊㗎啦。主要喺廟高台附近嗰度係佢哋係有一個竇嘅，即係野豬竇。有人講㗎，我都聽過。咁咧佢係會將搶到嘅嘢咧拉晒去嗰個竇度嘅。咁佢哋係有組織犯罪集團嚟嘅。我有個朋友，佢嘅朋友曾經喺大帽山咧，係被一群嘅野豬搶佢嘅嘢食背囊。咁佢一群衝埋嚟，你冇得擋嘅，一定要走㗎。你唔知佢會做啲咩，佢衝埋嚟係咪？所以咧，最惡係嗰度，最惡係廟高台附近嘅野豬。咁啊，都睇過啲短片，有人分享過啦，即係佢未必會好似我頭先咁講，會主動襲擊你嘅，但係佢會咬爛型、搶背囊，都有人拍片分享過㗎啦，我都見過。咁所以嗰度嘅野豬係最惡㗎啦。而家我諗都冇乜人夠膽喺廟高台附近嗰度即係露營㗎。咁嗰個野豬咧，但係咧就唔得意喎，隔咗一條荃錦公路，荃錦公路下邊即係荃錦營地一路落去下邊咧，嗰啲野豬又好怕人㗎喎。咁啊，只係限於咧佢哋嘅活動範圍就係喺廟高台，即係咧就喺響石墳場去到廟高台嗰個範圍係佢哋嘅竇嚟嘅。嗰啲野豬好犀利。咁第二個最多野豬嘅咧就係西貢。咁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嘅，西貢就基本上成個西貢都有野豬嘅。咁但係咧冇廟高台嗰啲咁惡嘅，佢都係會搶嘢食，佢都係唔怕人。尤其是你少人嘅時候，佢係會兇你嘅。因為我見過有一次就係喺灣仔營地，有一班人兇晒所有食物喺張台度㗎啦。其餘嘅人去晒攞水，得返一個人喺度。嗰隻野豬就趁呢個機會想過去搶佢嘅嘢食。咁佢嗰個看守嘅人咧，就即刻用對講機咧，就叫佢啲朋友返嚟。咁最後係冇搶到佢啲嘢食嘅。咁嗰次咧，我都俾佢搶咗個垃圾袋嘅。我都冇為意，佢喺我隔離就攞咗我個垃圾袋。咁但係未至於咬爛人哋啲營咯。即係喺西貢嘅野豬，但係佢都係會有機會會搶嘢食。另一次我嘅經歷就係喺三星灣，已經吊起咗嗰袋垃圾㗎啦，唔係好高啦，我諗吊起2米以下啦。第二朝成袋垃圾散開晒，因為嗰隻野豬係應該跳起將佢成袋垃圾拉落嚟，跟住喺裏面炒垃圾食嘅。咁所以咧就西貢嘅野豬好犀利。西貢咧，除咗頭先我講咗嗰兩個地方係有野豬，包括埋呢一度啦，即係灣仔啊，同埋呢個昂坪。其實咧，仲有野豬嘅地方咧，都係源自麥理浩徑。咁其中以往都係好多野豬出現㗎啦，就係浪茄啦。浪茄係有一隻大佬喺度㗎，野豬大佬。即係你一定要交過路費，又係日光日白都係唔怕人，都會搶人嘅背囊㗎啦。咁啊，唔止一隻㗎，其實都多過一隻㗎。咁喺另一邊，即係隔離嗰個海灘咧，即係鹹田灣咧，咁都有人影過啲野豬係會成個營咁拖走喺度奔跑啊，咁樣都有㗎啦。咁其實沿住麥理浩徑呢啲地方咧，包括埋而家呢個昂坪咧，嗰啲野豬都係即係好犀利，係會即係搶人嘢啊！搶人背囊啊咁樣，咁佢係會識，即係真係識認得嗰個背囊咯。佢係唔會理裡面有冇嘢食，佢知道個背囊裡面有可能有食物，佢就係會搶嗰個背囊。而
然後佢慢慢先至睇下裏邊有冇食物，佢搶走咗呢個背囊先啦，即係佢會認得個背囊，即係好似馬騮識認得背心膠袋，以往就話叫你唔好攞住啲背心膠袋行城門水塘，同埋佢其實最犀利就係佢知道你個營入邊係有背囊，佢知道嗰個營，佢知道嗰個係營幕，佢知道個營幕裡面係有背囊，咁佢咧就會咬爛你個營咧，然後探個豬鼻啊、豬嘴入去咧，就喺度咬噶啦，即係睇下會唔會扯到個背囊出嚟，咁就會偷走你個背囊。所以咧就大家真係要即係小心啲咯。昂坪今年終於出現一隻又係會搶背囊嘅野豬啦，同呢個妙高台係相同。啱啱最近上個禮拜先至有人喺呢度，就係呢個營地俾野豬咬親，即係佢就咬佢個營，然後個營佢咬爛個營，佢唔知你裡面咩㗎，佢就咬傷咗嗰個人嗰隻腳，最後要用直升機咧就運佢去醫院嘅，咁所以咧就即係要好小心，即係嚟呢度露營。我諗相信而家香港人都唔會喺度露營㗎啦，大部分都係國內嘅人咧會嚟。咁另外即係見得最多野豬嘅咧就係塔門嗰個野豬係又係聯群結隊嘅，即係有大有細一齊出動嘅，係我覺得係進化得最犀利，就係識認男女，好犀利。因為我見過唔止一段片㗎啦，就係追住啲女士搶佢個背囊，咁咧男嘅佢唔追喎，即係佢孭住背囊喎，嗱擺喺度嘅嘢擺咗喺度，佢會過去搶嘅。見到你如果係看住嘅人係女嘅咧，佢係會過去搶嘅。男嘅咧就反而少啲，我見唔到片裏面係有男看住嘅物品，有野豬夠膽過去搶，係日光日白嘅喎，仲要係唔係夜晚嘅喎。咁我先講嗰啲妙高台啊，或者呢度嘅咧，主要都係夜晚出動嘅，所以其實進化得最犀利嘅咧就係塔門嘅野豬，係可以日光日白追住你嚟搶，係唔怕人嘅完全。咁所以咧嗰邊露營咧係最危險嘅。咁而家有時都冇辦法㗎啦，你都要避開啲野豬，因為你唔可以真係同佢惡鬥嘅。佢攻擊性好強嘅野豬嚟，因為佢個智慧咧係比牛啊或者其他動物咧係高，所以咧佢識得咧咩時候感覺到你攻擊佢，佢係好有即係好敏感嘅對於即係嗰啲敵人，所以你唔可以同佢硬鬥，同埋佢衝埋嚟嗰個速度係好快，你根本避唔開嘅。我見過有一隻野豬係行埋去咬個營，係將嗰個營成個扯住嚟跑嘅可以。咁你諗下佢幾犀利嘅野豬啊！咁所以咧唔可以即係咁樣去同佢搏鬥咯，你千祈唔好咁樣做咯嚇，唯有係避開佢噶啦。咁而家即係你想安全露營嘅咧，喺香港咧，咁唯有就係避開呢三個地方啦。咁其實最安全咧就係去大嶼山。大嶼山我都未聽過有人被野豬襲擊嘅，少聽過有野豬添。咁啊大嶼山啦，咁你去大嶼山好多地方可以露營，可以去大嶼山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香港可以露營嘅地方，因為其實最主要都係喺西貢，一係就大嶼山呢兩個地方，大霧山嗰邊都少啲啦，即係除咗荃錦之外。咁另外一個地方咧，開始見到有野豬會搶人嘢嘅咧，就係飛鵝山。飛鵝山都曾經有人試過喺嗰個即係最多人泊車睇夜景嗰個亭嗰度咧，有人俾人搶過個背囊。咁我都見過野豬喺行衛信徑，我見過一次，日光日白，佢係唔驚人嘅一樣，好大隻嘅。另一次咧就係喺基維爾營地，就我喺度露營，咁佢就突然間喺我面前衝出嚟，我俾佢嚇一跳，我幾驚佢衝埋嚟我度。幸好咧佢都係仲怕人嘅，咁我哋就作狀咁樣嚇佢啦，揼地啦，咁佢就驚嘅，咁佢就衝咗落去下邊，
就冇再襲擊我哋，因為我哋好多人喺度煮緊嘢食，即係有細路啊，有好多起晒啲營啊，同埋嗰啲好即係喺度煎嘢好香噶嘛，佢可能聞到就走過嚟啦。嗰次係好近距離嘅啫，即係我諗大約10零米啦個距離，佢突然間喺我面前出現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嗰度飛鵝山嘅野豬，飛鵝山都係近西貢啊，其實都係西貢嗰啲野豬嚟㗎啦。咁我哋都係要避開佢㗎啦，希望唔再進化啦。嗱，咁真係唔好餵嗰啲野豬，係因為即係餵得多，佢根本唔驚人，餵到佢哋順晒，冇即係唔覺得人係會傷害到佢嘅。咁以前佢會怕人，雖然我聽到漁護署話殺野豬殺咗好多，即係殺咗一半㗎啦，佢話已經，但係最惡嗰啲佢冇殺到，咁所以咧都仍然好危險，即係野外仍然好多野豬，大家都去露營都要真係要小心啲，即係唔好掉以輕心，即係要識揀，睇多啲人哋網上嗰啲分享，即係知道邊度野豬邊度惡，尤其是而家呢個馬鞍山昂坪。真係唔好嚟呢度露營，嗰隻野豬真係有攻擊性，真係好強，千祈唔好嚟呢度露營，直至到佢哋即係離開咗啦。不過相信都未必咁簡單呢樣嘢。咁而家主要嚟到露營，即係都人嚟嘅，主要都係啲國內嘅朋友啦。佢哋真係可能資訊冇咁多啦，咁佢哋都未必知道呢度係野豬係咁惡嘅嚇。咁我哋成日睇留意咧，就會知多啲啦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俾野豬襲擊啦嚇，露營即係最緊要大家玩得開心啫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大家留意下啦，自己啊嚇。先喺昂坪嗰度攤唞咗個幾鐘頭，而家喺呢一邊行返落西貢，而家係落去菠蘿輋嗰邊，咁啊一路望住個靚景一路行落去啊呢度，咁啊又係啦，都唔曬，不過可能太陽收咗啦，而家個天都比較多雲。咁啊，好舒服啊！呢個位而家咁樣行落去，不過冇頭先上邊咁大風。咁而家慢慢行，嗰啲樓梯都幾大級，冇喺嗰邊上嚟嗰條路咁好行。呢度啊，全部都係嗰啲石頭嘅梯級嚟，咁啊要望住嚟行啊！如果唔係啊，仆死啊會。咁要行翻落去，我諗唔使1個鐘應該落到去噶啦。慢慢行，咁如果真係要行呢一段呢，我諗2-3個鐘應該行晒。我頭先就喺昂坪個大草地嗰度吹下風，睇下風景，攤唞下，飲翻罐汽水咁樣啦。所以就逗留咗時間耐啲。而家5點㗎啦，已經可能落到6點幾。咁而家開始行入去嗰啲樹林入邊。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啦，簡單嘅一個行山，同埋吹下水，講下呢個野豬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啲討論下啦。咁啊，講到呢度先，好啦，拜拜。